我冇乜子彈。Marked a location. 咩啊？快啲100萬，100萬訂閱。哦，好啊，承你貴言啊，多謝你支持。要靠大家努力幫我宣傳，叫埋姨媽姑姐一齊幫手訂閱。咦，有車嚟緊。Watch out! 似有暗殺，暗殺嚟啊，應該。你有使唔使救嘅？睇定啲先。有車。如果特登坐得車過嚟呢，多數都唔係自己友啊，都應該係觀眾想嚟殺我啊！我有預感係咁，冇理由特登會知我喺呢度嘅。定係自己有架車？有啲咬青，有啲驚。有啲咬青，有啲驚。Awesome. 嗰邊就有一個箱。手機板射埋啲油桶會唔會爆炸嘅？好似冇呢支歌仔噶嘛，係嘛？唔得噶嘛？好似唔得噶。我記得以前手機板係打啲油桶係會爆炸，跟住燒死人嘅可以。有99添喎，而家又有柴犬。伸縮勾索係咩嚟啊？點用嘅咧？咦？點解可以飛嚟飛去喎？但係我唔知點用喎。佢個伸縮勾索，睇佢呢度可以咁樣喎，變蜘蛛俠咁玩嘅喎。點解咧？點撳㗎？咦？我撳個伸縮勾索出嚟，然之後佢又會有個標記。撳個伸縮勾索出嚟，呢個掉落去。哇！剩餘10次喎。你睇我手雷嗰度會揾到噶啦。你平時蚊雷嗰陣時咪有個位嘅。榴彈合成得啦。喂，見到啦！哦，哇！原來咁嘅，我識啦！哇，有啲咁過癮嘅嘢啊！哇，過癮喎！爽喎！喂，有啲扮蜘蛛俠喎，而家咁好玩。等下隨意飛，做咩又開槍？係咪只有嚟？喂，收圈啊！係嘛？唔係喎，而家咩啊？紅圈！嚇死！轟炸區啫！喂，收圈添。Oh yeah. Marked a vehicle. 啱啱講到啊，
阿 KTL 啊，話可唔可以轉玩第5日㗎？陣間轉 game，再俾大家投票。Karen C 金靈子多謝你，黑超 Super Sticker 多謝阿乜嚟支持會員12個月。波子咧有冇玩過勁舞團？我有啊，最中意玩勁舞團咩歌？咩啊？LOVE 咯，係咪啊？唔係首歌咪叫 LOVE 啊？戀愛 ING 啊，188啊嘛，勁舞團啊！你玩得勁舞團一定記得嗰個188速度嘅戀愛 ING，定係19定197咧？我唔記得咗喎。總之最快個速度咧都係呢兩首歌，嗰陣時玩嘅時候，唔知而家就冇變啦。記住，操 fit 係唔夠㗎。今日同大家操 sweet。哇！太見到 sweet。變啦！我識最難係打最尾個 power move 噶嘛，即係嗰個頭轉啊！197啊，嗰個係。哦 ，Let IING。然後如果玩嗰啲咩情侶跳舞咧，通常我都係勁寒酸冇衫着嗰啲嚟嘅，即係嗰啲免費衫啊，着住件嗰啲背心白色背心，跟住件卡其色嘅褲，加頂嗰個藝術家帽啊！你有玩一定知我講咩，嗰啲全部都係用 game 幣可以買到，超抵超平嘅，超平嘅衫。你細個冇咩錢課金啊嘛〜跟住啲 skin 就係咁樣啦，然後咧玩情侶毛咧，通常都冇嗰啲女玩家會肯同我 pair 嘅，通常都我自己一個，冇配對失敗咁樣。但係歌咧就通常都係嗰個不得不愛係嘛？我有跑車添喎，哪裡？ Oh yeah！等大家揸，我睇留言，好先進啊！而家有跑車，坐人嘅跑車。哦，你最中意玩情侶模式不得不愛，咁即係同號，我都未睇到你個留言已經講咗出嚟啦，原來係一定要玩，一定要玩呢一首。不得不愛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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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唔記得點唱啦，係唱歌唔好叫我。然後咧嗰陣時玩勁舞團一定係最貴嗰個髮型咧，最多女 partner， 最多女玩家。嗰個髮型啊，係咪離子頭加長頭髮咧？即係呢個係咪飛落海頭啊？飛輪海頭。總之長頭髮啦，長頭髮嘅仔先多人溝啊！嗰陣時。Someone has been here. 哇！一玩街場即刻有體驗幾多啊？你見到啊？我殺到人啊，殺到一個啊！我唔係唔識玩㗎 PUBG，OK？ 只不過係俾90幾條友追殺同大家同場玩街場係兩個唔同嘅體驗。Watch out! 等先，落車。Someone has been here. 喂，搞掂一件先，雖然唔知係電腦定玩家。但隊友們好勁啊，好勁抽啊！一嚟就入屋滅團，
好似冇敵人喎，暫時。暫時唔覺， Marked a location. 應該安全啊，應該安全啦。好，安全夠睇下留言先。隨住小黃人支持咗會員23個月啦，多謝支持。哇，咁快下個月就已經支持咗2年啦，2年快樂，多謝。隨住小黃人話説咧，呢幾個月咧唔係幾開心。我呢個月咧都係自己租屋住。 Marked an airdrop. 咁應該都幾辛苦喎，係咪？定係你覺得應該會？你係會嗰種中意純上自由啲自己出嚟租屋住啊？定係咩咧？因為我見你話唔係幾開心，但係你又會選擇出嚟租屋住嘅。但係因為工作嗰邊咧，等陣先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應該打緊啊，打埋先，打埋先。見到佢喺棵樹後邊。佢入出嚟喎，但係，哦，擊到呢個玩家嚟嘅應該。好，隊友舐埋個頭啦，應該。強大隊友們， I got supplies. 有信號槍啲喎，用信號槍咧，手機版可唔可以 call 個坦克車出嚟㗎？我記得以前電腦版有坦克車，唔知手機有冇。但係應該通常都最少 call 到空投。係啱啱講到邊咧？工作嗰邊咧，因為我工作嗰邊咧，工作嘅時候唔認真，所以就炒咗你嚇。即係其實係少少可能疏忽，跟住就炒咗你啦。咁佢都幾嚴喎。之後咧，你朋友咧介紹咗份新工俾你做，但係因為咧工作嗰邊咧要4號先有得俾你翻。By the way，晏啲可唔可以玩 Goose 啊？今日應該玩手機為主，玩晒平時玩唔到嘅手機 game 先。係啊，我噏晒嗰啲平時都可以玩到，可以留翻平時玩。有腳步聲，有腳步聲啊！喺邊度咧？下邊定上邊咧？有槍聲啊！有槍聲，有腳步聲啊！揾隊友先，揾隊友先。哇！吉利服添喎，喂！咁勁抽嘅咩？而家咁快有吉利服？我冇乜子彈啊，全部都係5點，全部都係9毫米。5至1215有人。哦，好多謝你嘅吉利服，交換球衣。我冇衫交換俾你，雖然有人喎，有人喎，有人話呢邊。喂，見到，遠處，喺棵樹後邊，哇！呢個真係好考眼界，大佬，用狙擊槍先得。呢次想走佬喎條友，咁樣趴走嘅咩？喂，冇死到嘅。Watch out. 開始要跑圈啦！走路先！哇！打！冇事，好彩唔痛嘅。踩住滑板走先。Help!
喂，咩事？隊友俾人打喎！OK，滅咗。 Awesome. 哎呀，但係隊友點樣救咧？隊友冇得救喎。GG。 Watch out. 哎呀，用錯槍，應該用呢支先啱。冇子彈。哇！走啊！收血啊！踩滑板走佬先。哇！好毒啊！有得跳起喎，踩滑板。喂！走啊！收圈啊！有冇加速㗎？得急停呢個掣。可唔可以飲嘢咧？入邊唔得，揸緊車唔飲得嘢。哇！前面有敵人喎，可唔可以撞死佢咧？定係冇咧？入咗圈先，唔好搞咁多嘢。入咗圈先，喂！哇！有得做花式。Awesome. 喂，見到！哇！嚇死 B！ 切 B！ Awesome. 冇事。Awesome！ 打爆咗個 awesome！ 但係前面嗰個田園有北幾喎，我嚴重懷疑嗰邊有敵人。入咗屋先。喂！可以直接上2樓，太方便啦！呢個吊索。So good。OK， 啱啱我哋講到邊度？啊！希望阿小黃人你唔好咁開心啦，係啦。如果份工都冇得挽回，就我覺得可以展望下一份工，可能會有更加好嘅機遇咧。咦？我咪換錯，我冇子彈喎，但係我掉晒子彈出嚟。I got supplies. I'm out. Need ammo. 咩？你哋要子彈咩？你哋要咩子彈啊？我抌啲出嚟先。你唔講真係唔知你想要咩子 Marked 彈。 an airdrop. 啲配件抌晒喺地下，有需要用啊，自己攞去啦。反而我需要7.62子彈，有冇人有7.62嘅子彈？ Watch out. 好似冇7.62嘅子彈。OK 誒，有聲喎！伏下先，做下伏地波，齊做伏地波。
有8個，最尾應該多數都係玩家嚟㗎，留翻喺度嗰啲要小心啲。頭先都有機會係電腦。阿 Pinky Chan，多謝你金主 Super Chat。Hi 波子，今次呢竟然直播玩手機 game， 我本身對自己呢要求好高，但係最近發現呢，越對自己要求高呢，就越做得錯多。加上呢，最近做嘢真係忙呢，人哋對我有期望 Let's 呢， go. 所以呢排嘅情緒呢就起伏有啲大，有時會無啦啦喊，亦有時呢遇到好小事呢都覺得好敏感，會話翻人哋。我成日都係死頂又唔想同人講，可能我覺得講咗冇乜意思，只會俾人哋話我呢成日唔好情緒化啦。但係真心睇住波子片呢會放鬆啲，起碼都會抽離到現實環境先。加油波子，多謝你啊 Awesome. Pinky。即係唔好話你啦，我覺得正常人都會有情緒嘅，都會有唔開心嘅時候， Awesome. 或者諗埋一邊嘅時候。咁但係可以做啲咩呢？就做一啲令自己會開心啲嘅活動咯。即係除咗做下運動啊，或者係飲下開心嘅飲品，肥仔水，食啲自己中意食嘅嘢咯。嗱，我自己都會有壓力嘅，即係如果日日出片啊，或者拍片啊，即係都會有壓力噶嘛。我自己都有對自己有要求噶嘛，正常嘅。我覺得每個人都會對自己想進步啊，會有要求嘅。但係有時真係要放鬆下咯，即係唔好逼得自己太緊，係。即係人哋可能話你呢，人哋有要求啫，但係你可以改噶嘛。如果對自己有要求呢，但係犯錯呢，其實都係會出現嘅，所以就唔好太過擺喺心入邊咯。即係就算錯，咪下次再做得好過咯。即係下次改過，下次做好 Stay 啲 alert. 嚇。始終人生在世，喂，食咗雞啦，喂，哇，喂，打醬油食雞，唉， Victory 好 belongs 開 to us. 心啊！ We're 打 the 街場 best 有體驗有樂趣啊！哇！電腦版呢個手機版躺平吃雞，喂耶！躺平吃雞，開心係啊！即係我覺得要放鬆啲，香港人。一開頭我拍片都係覺得，即係香港人啊，實在太大壓力啦，所以想拍啲片令大家放鬆開心下。但係我都明白嘅，都啱嘅，即係真係我哋呢好對自己要求大，所以壓力好鬼死高。所以點解香港咁大壓力呢？係咁嘅意思。所以睇開啲，唔好將呢個錯誤成日擺喺心入邊。有啲咩展望將來就係要諗下一次點樣可以做好啲，避免錯誤。就唔好成日將個記憶體咧，你個 memory 咧，可能你個 memory 淨係得8 G 嘅，你又攞得7 G 嚟記住自己錯咧，咁你就好辛苦。淨係覺得自己只會識做錯，唔好咁樣諗，應該鏟咗呢樣嘢啊！淨係記住點樣避免做錯，咁你下次就會進步啦。係，因為我自己都經常會做錯，可能我錯得比大家更加高、更加多添。加91分咁多，好啦，咁啊吃咗雞，跟住我哋而家有幾點啊？10點，睇下先啊！大家想打到一場啊？即係房間 number 開場打，定係轉 game 咧？多謝你嘅飛文，轉 game 打灌籃高手。咁啊，咁不如轉下 game。嗱，意見調查，啱啱呢就有其他 game 第5人格，跟住有比較，仲有咩嘅 Call of Duty M 第2隻張 game， 跟住呢，因為我又唔想成晚齋打 PUBG。Tom and Jerry， 我呢個真係好耐冇玩過，隻 game 仲喺咪度？灌籃高手啊，唔係喎，仲有傳說對決喎，係嘛？睇先啊 ，Slam Dunk 啊，點好咧？傳說定 Slam Dunk 好咧？我擺埋一齊啦。
slam 打錯字。打到 slam 得。好，問下大家意見。 Your move. 大家一邊投票嘅時候，我就嚟到場啦，試一場啦。因為我知道入得大家觀眾場應該都好快死，所以我唔爭在入多場，一邊投住票一邊入多場。睇下先啊，有冇人開咗場啊？啱啱見到有房間 ID 喎，有睇下先啊，17017774。入到啊，入到啊！啱啱浩央抄波有留言嘅，ID 係1701774 1701774，好多 seven。 1701774拉屎啊！拉屎啊！我費事揩住個地圖啦！真係大家要劏要殺，悉隨尊便，放棄呸！睇下我生存到幾耐。有時唔好話大家壓力啊，我有壓力㗎，真係有時拍片我又對自己 Team match, let's go. 有要求，又希望大家都中意睇喎。咁有時拍咗一啲呢，大家可能冇乜興趣嘅影片嘅時候呢，我就會覺得自己好似做錯咗，係咪唔應該拍呢？或者哇死咗，跟住就開始質疑自己拍呢條片。究竟係做得啱定唔啱咧？但係明明我又好辛苦喎，付出咗努力，但係咧嗰個即係得唔到成果嘅時候，就會有啲苦惱，跟住又係咁樣個 loop。所以我諗，好似我殺咗個。每個人有壓力咧，有要求係正常嘅。最緊要係揾個方法令自己舒壓。即係好似我咁，可能我就打打機。又或者同大家開心玩下，或者睇下大家嘅留言，大家正面嘅留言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支持。殺咗個，殺咗個！哇，終於殺到個啦！哇，我冇死到啊！哇，我仲生存緊啊！哇！我仲未死啊！我仲未死啊！呢場係打死鬥嘅，啲埋咗防下人先。Good shot. Reloading. 做下烏龜，哎呀！走位好靚，8字走位。正常應該會俾我服死嘅，但係個8字走位好靚，避開咗俾我射死。兩個巨無霸，佢食咗巨無霸今次。你個巨無霸俾我一口拍落去，就掟你個巨無霸。哎呀！勁臭，一路打一路跳。可能我真係未熟習用手機玩。我電腦玩嘅話，我係可以一路打一路跳嘅，係可以靈活地操作。但手機真係唔得。
差啲瓜到柒。咦？喺邊啊？喺左邊。啊！吱吱碌到。打錯位喎。殺到個啊！唔持久，堅持唔到落去。完全冇瞄到。打中。 The blue team is about to win. 哎呀，我咪成日左右調轉咗咧，開槍。我以為右邊係開槍添，傻仔啊！哎呀！ Half of the match is 慘 over. 啊慘啊慘啊！ And 輸 the 啊 blue 輸啊！ team 我唔可以 is 我唔可以累大家。哎呀，好累啊好累啊！搞掂！冷靜啲先，仲爭兩個，要殺多兩個我哋。平底鑊誕生，食雞未啊？未喎。 要有人用平底鑊殺到人先得喎，咁高難度啊！哇大鑊啊！材料都係平底鑊啊呢鑊。哇打和啊而家，邊個贏到咧？17比17。哎呀，即係應該要用平底鑊殺到人先至可以贏到係嘛？有啲難度啊！喂，哎呀，哇！平底鑊挑戰平底鑊喎，贏咗！誒雞 MVP 勁抽，叫咩名啊？叫2007 11-15。誒雞，我有咩助攻？我有助攻11個。 淘汰9個，暫時我最渣，我俾人 carry， 終於贏到次，而家講得出嚟舒服啲，舒服就好啊！我覺得即係唔開心係要講出嚟，要同人傾訴下，最唔好就係屈住唔講出嚟。 多謝 PUBG 食雞仔，多謝小白車。好啦，睇下投票變成點先。暫時係第5人格37%。OK。傳說對決同 Slam Dunk 36%。咦？又跌咗喎。第5人格升翻，又跌咗，又升翻。OK， 我暫時當係第5人格啦，好嘛？因為我見到都係 keep 住第5人格係37嘅，係傳說對決加埋 Slam Dunk 先至有36，咁應該第5人格啦。好啦，就咁啦，第5人格，鬼捉人嘅遊戲，正 game。
好，轉個 game 先。乜歌都可以跳 flower 咁樣。OK， 轉咗啦，我終於記得翻自己 account 係咩啦。如果唔係，爭啲又要開個新手 account 去重新嚟。未加過我哋5日㗎，哇咩嚟㗎？空軍1蚊雞有1點係咪？嘿，你估我翻嚟就會課金嘅咩？我唔課住，我唔課住，我唔課住。哇！而家轉埋女主角添喎，以前係男主角嚟嘅喎，而家變咗女主角。先啊，嗱，我講明先啊，我啲角色好渣㗎咋，大家同我玩，盡量用啲比較渣鬥啲原始啲嘅角色啦。如果唔係，恰到我上天花板都遲。咁啊，如果想加我好友咧，點樣加好友啊？點樣加好友咧？我個名叫天天看波字，角色 ID 係46617244，係想加我就自己加啦。我睇下可唔可以開場同大家玩先。女角咪啱晒我咯，係啊，即刻好優雅，仲有金髮添，即刻諗起我自己都有扮過呢啲嘅角色。賺個切機切機斑白嗰個孔明嗰個女角色係咪？咩字啊？死唔記得叫咩字添？初字啊？唔記得咗，太多動漫睇到唔記得晒嘢。誒？但我見唔到大家有 search 我喎。其實我咪 level 唔夠高咧，佢會唔俾我加好友定點咧？會唔會㗎？會唔會㗎？唔知會唔會？我試下睇可唔可以開場先。有定製劇本，有新模式添喎而家。哇咁多模式嘅！狂想之色、塔羅水晶球、噩夢續影。咦？噩夢續影好似冇殺手嘅，全部都係人嚟嘅喎。塔羅。黑傑克 Blackjack 咩嚟㗎？大家想玩啲咩模式啊？聯合狩獵，即係玩8個人類2個鬼咁樣玩係嘛？英子啊，係啊，叫英子。先啊，咁我點樣招募隊友？發布招募？全服聯合不限。其實第5人教電腦版嘅喎，算得唔緊要啦。我而家唔係招募中啊，大家睇下會唔會見到我個牆？我撳咗招募中啦。
你大家試下喺嗰個開場嗰度睇下，我有冇開到招募？個名叫做 Smiling Boris 嘅個場，暫時有6個人入咗嚟。首背景音樂好好聽，好治愈，聽啲眼瞓添。有2個位，仲有1個位，仲有1個位，冇嘅先你揾唔到啊定係咩啊？喂，入咗啦！哇，全部都120呢嘅，定係應該係平等啊！而家好似 level 平等咗。有咩地圖想玩？我好多都冇玩過。呢個樂園好似之前有玩過永眠鎮，隨機啊！你6年冇玩過，算啦，我都差唔多㗎啦，我都應該有幾年冇玩過。我見到啊，暫時入咗嚟啊！如果新手冇角色，應該揀咩好咧？真係好多角色喎，揀定係揀第2個咧？咩？先知入殮師？入殮師係咩嚟㗎？好似好型咁喎！真係咁多年冇玩，佢角色多到咁樣。唔緊要啦，試下新角色，戴住個口罩。前鋒啊，有人話，或者傭兵，我要接受俾人追殺。咁你有隊友嘛？起碼有7個隊友俾我一齊俾人追殺。有冇考慮 cos 其中一個角色？我以前有 cos 過啊，以前有 cos 過律師啊，有冇睇過我條片？你可以 search 翻以前波子 cosplay 第5人格，有扮過律師㗎我。哇！睇下點玩先呢個永眠鎮。咩嚟㗎？有技能㗎喎！哇！咁快死喂，大佬喂，冷靜啲，俾啲遊戲體驗我，俾我了解下我點玩先，大佬，喂，俾我匿埋啊喂，唔好追我啦喂，不幸手過被追擊，哇！呢隻鬼好啊！呢隻鬼好鬼嚟啊！佢放過我啊！佢暫時唔追我，等先啦。可以拉嘢嘅，可以跑過去嘅。我熟習下點玩先，我太耐冇玩過啦，真係。呢啲係咩嚟嘅？腐朽區域，我慢慢行啦，可以匿喺呢個櫃入邊啦。OK。但有隊友啊，你有咩捉咗喎？我應該要救佢咧。但係唔係喎，隻鬼嚟緊喎，我應該救佢。我又叫隻鬼放過我。咦？有個棺材係咪整個類似嘅人啊？可以可唔可以整我自己嘅樣啊？我唔係好明白喎，呢個棺材係咩意思啊？咩事啊？呢隻鬼嚟㗎，邊個人嚟㗎？哇！全部都係人嚟嘅。而家多咗個咩反生係嘛？反生嘅選擇，可能即刻復活就俾你。
咦？咦？我俾人殺咗，但係佢招技原來喺個棺材會再復活嘅。好似 OK 喎，好似唔錯喎，好似唔錯喎，有復活過入殮師，要收機。係，我哋要維修機。呢個附近有冇得收啊？點樣睇咧？嗰度上面有天線嗰啲地方就係維修嘅地方。我太耐冇玩，都唔係好記得邊啲係點樣維修。係有天線嘅地方可以維修嘅。維修先。雖然我好累，但我都會幫下手，我會維修嘅，我唔會零貢獻嘅。哇！嚇死我啊，隊友！即有時咧，嗰啲逃跑者咧個樣咧包到密密實實咧，仲似鬼嗰啲鬼。喂，大佬啊！你做咩喺我面前整爆部機啊？我唔想整爆部機啊，但係你吸引咗啲鬼過嚟啊！收聲！交俾你啊！咁呢部機我唔整啦。我應該過去偷偷地救人咧。哎呀，死咗啦！佢飛走咗啦。努力收機，我是一個維修員，作為一個工程嘅維修車輛人士，努力地收機，冇嘢阻到我㗎，大家。收得幾好啊，100%。要破譯5個密碼，仲有。哇！鬼好似嚟緊喎，但係係咪嚟緊啫？未，準備過嚟，哇！落閘先。但我落咗閘都死啊！呢個閘有啲唔安全啊！同埋啲鬼啲技能係點樣咧？我見到啲蝴蝶咧飛下，好似都係會殺到我。慘啊！死剩幾多個而家？冇咯喎，死晒啦喎，好似係嘛？死晒啦，齊坐凳啦，齊坐冷板凳啦。我們背對背擁抱，俾人掉落街我。哇！我要飛咯 ！Oh no！ 咩遊輪緊？上天下海，哇！走啊！我要走啊！我要跑啊！救命啊！得返我一個啊！好似唔止我一個嘛，好似有幾個。走先，努力地走。佢好似跟住我行咁啊，大佬！喂，你點解卡住咗我添？冚住自己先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有嚿蝴蝶追住我喎。如果俾蝴蝶嬲住嘅話，就會望住隻鬼嘅係嘛？定係狂撳咩？又係點樣咧？點樣可以逃脫？隻鬼就話好怕醜啊！拎住個線遮住塊面，但係我就變態佬咁樣望住佢，太靚啦佢，太靚女啊，及住咗佢啊！我嘅眼神離唔開隻鬼啊！而家有冇隊友啊？我好似仲有個隊友，我隊友快啲救人啦！冇隊友得翻一個啫，得翻一個玩具箱。冇啦！我哋一個密碼都冇過到啊！呢鋪唔掂，呢鋪啲鬼太強啦！呢鋪，呢啲龜可以聽電話噶喎。
係咯，明明係鬼嚟噶嘛，但係佢整到咧雨衣小孩又好似唔似鬼咁樣喎，所以行嚟我都以為自己有。誒，隊友喺度喎，我試下引咗隻鬼過嚟俾你。冇嘢可以做啊！而家我只能夠去破型，喺佢面前破，喺隻鬼面前破。佢話係咁噶啦，我要收你啊！你唔想殺我啊？走啦！我有我收你，你有你殺我。佢想放我咋，佢冇打你。GG 咗啦，你課啦已經。人類可以打電話，佛系破譯。多謝阿 Bro， 多謝支持會員4個月啦，3年冇玩啊！見到個畫面即刻記憶猶新。咁即係證明你3年前經常有玩。而家再有翻 account 可能會送你好多嘢。算啦，隻鬼都喺我後邊咯。Hello， 你好啊！哎呀！唔識嘅人阻止我維修。嗰啲咩嚟㗎？啲冰㗎喎！如果整嗰嚿冰喺附近，我都唔可以維修㗎喎，似。我係咁攣下咁。睇到個濕跳外露好可愛。唉，想當年我玩呢個第5人格濕跳去到150，會唔會有啲殘酷？明明隻 game 應該唔係好恐怖，唔係都恐怖嘅。其實你聽到啲心跳聲啊，跟住驚俾人殺。嚇？投降？由得我贏咁話啦喎！呢兩隻鬼太好人，呢兩隻鬼唔殺我。頭先咧玩 PUBG 咧，就個個一落地即刻追殺我。呢度兩隻鬼咧就反差啊，相反調翻轉頭，佢唔殺我，俾我慢慢維修。再嚟開個新場先。如果玩過嘅話，就盡量俾玩過嘅話就俾機會其他波友玩啊咁啊，等大家都有機會可以一齊玩下。係，我知我渣。我會努力。睇下先啊！今次想玩咩模式啊？除咗係咪都係聯合啊？繼續。佢哋想打你嘅話，已經死咗好耐。係啊，我知。我冇唔知啊！我嘅決定喺佢面前維修機。係嘛？佢要俾啲遊戲樂趣你。係，我充分 feel 到遊戲嘅樂趣。我下次係咪應該玩嗰個咩衝鋒啊？前鋒係咪跑得快啲會？對，聯合，大家中意玩聯合多啲嘅。好，再來一局聯合吧。我就開招募啊！如果大家見到入嚟啦。Spilling Boss 2。不限 level 1至120 level， 不限關。OK， 咁都算公平嘅。我開招募嘅時候，大家就可以入嚟，起碼唔使加晒好友，跟住直接好友加入啊嘛，係咪？本來退咗第5人格入，因為波子玩而家即刻單翻等我。多謝啊！我是老司機支持咗會員20個月啦，我加咗波子好友，我叫潘3歲。加好友我最尾再加大家。係咪第5人格係咪應該要揾我做新嘅嗰啲代言啊、廣告啊乜都好，吸翻大家入嚟再重新 download 玩過。再嚟 cosplay 係咪？今次要 cosplay 啲乜嘢？咦？監管者都係佢兩個咧，都係唔係喎？都係阿 QHK 啊！要求要換係嘛？我同你換啦，不如嗱，我做監管者咪得咯，我追殺大家。
好啦，ready，今次我殺大家啊！咁咪有遊戲體驗啦，除非我殺唔到人啊，除非一個都殺唔到。聯合好難玩，聯合算唔算係最大個場啊？佢而家最多係咪得嗰10個人一個場？其他我仲係得最基本嗰隻大隻佬，我冇得換，我冇嘢換啊嘛？有冇啊？你又咦唔係喎，我都可以揀喎，限時免費喎，似係。有冇啲咩勁嘅角色大家可以建議下我玩？嚇？更新緊，我得創象，唔係我有啊，其他限時免費可以用嘅。有冇建議我用咩啊？有好多版啊！有噩夢喎，有咩嚟？噩夢好似好勁咁喎，傑克、紅蝶、傑克啊！傑克比較多啲喎，紅蝶2票，傑克3票。咁啊，傑克3票，用下傑克啦。我記得傑克都唔係新角色嚟嘅，舊嘢嚟嘅。但係傑克好似係咪比較出名啲啊？嗰陣時都好多人 cosplay 傑克嘅。紅蝶又多翻咯喎，有好多紅咯喎。算啦，傑克，下次有機會再加紅蝶。新手用傑克，咁我係新手啊，新手。多謝 Andy Candy Channel， 多謝啱啱飲杯，多謝嘅你嘅Super Sticker， 飲杯，杯仔水飲杯。多謝 Cindy 拉會員至少25個月啦，佢又俾啲遊戲樂趣我。遊戲樂趣。好啦，我哋捉人啦。睇下點玩先，好似有幾個選擇，有個耳仔可以聽，釋放技能。傑克招技要撈15秒，你見到有人喎好似。Hello， I am Jack is here。呢招咩技嘅咧？咦？哎呀！打唔中，誒又打唔中，唔好意思，我係新手，我新手打唔中，定係呢個其實係啲幻象嚟㗎咋？一係同我一樣都係新手，打中，大家都是新手，你好啊新手，大家都是新手，咦？我俾人打我，呢個咪前鋒啊？呢個就係，似係喎，呢個應該似前鋒。囂張啊！前鋒想打我啊！俾佢先，哎呀，又俾佢打！我前鋒咁勁喎！哇！你特登阻止我喎！嗰嚿雲係咩意思啊？打中！誒有公仔喎，係咪我㗎？個公仔？喺度先，終於坐到得啦，有遊戲體驗啦！我個遊戲體驗來啦，睇下附近仲有冇人先。